咁我而家位於呢一間咧就係萬錦市啦 Kennedy 同 Major Mac 嘅獨立屋單車房㗎。咁個面積嚟講咧就 over 2100尺啦㗎。咁就有4個房，完成咗地庫，同埋間屋嘅特色咧就係品字形，佢哋有個飯廳、客廳同家庭廳3個功能性嘅廳嚟㗎。加上個地下室個 basement 都做好咗。咁我哋入嚟睇睇主層呢一度啊！咁我哋而家咧上到嚟上面2樓啦，咁佢有4個房，有個洗衣房。咁其實呢間屋嘅特色咧就每間房個空間都比較大㗎。咁佢個 size 咧就比如好似而家好多新嘅起嘅屋咧嘅套房一樣咁大嘅。我哋一齊嚟睇睇啊！我哋而家落咗嚟 basement 呢一度啦，咁個 basement 咧佢有自己嘅沖涼嘅地方啦，有2個廳，其中一個廳咧就有一個表演打鼓嘅地方嚟㗎，咁又有個 wet bar，咁我哋一齊睇睇啊！